Hello，大家好啊，我係 Gary 啊，今日嚟同大家介紹翻馬桶。咁大家而家望到呢個咧就親海馬桶啦，牌子嗰啲我就唔特別講啦。OK，咁講翻成個馬桶嗰個原理啊、構造啊，諸如此類啦。咁而家望到就係呢個係分體式嘅馬桶啦，呢度有個水箱喺度啦。OK，咁就呢度就係你個坐廁嚟嘅。咁啊，我自己個人上咧，我就會中意一體式嘅。咁因為一體式咧，咁佢就減低咗嗰個漏水風險啊。因為譬如你呢個係分體式嘅，佢中間嗰個去水啦，OK，側邊嗰啲螺絲固定啦，咁其實到加埋上水一個樣嘢咧，咁個漏水風險咧就會增加啦，越多接駁位啊嘛，OK。咁而家呢隻分體式咧都 OK 嘅，咁要讚佢嘅就係話，因為佢唔係做嵌入式嘅水箱。因為我見好多咧，因為私樓咧做嵌入式嘅水箱咧，就喺維修上、檢查上咧增加咗個難度嘅。價錢大家亦都係會貴咗啦，因為你要師傅難做咗，自然收貴啲啦。OK，咁啊馬桶咁正常用就冇問題啦。咁都會同大家解釋翻咁佢個成個原理嘅。咁可以望下呢度，一條排污喉啦，跟住接能夠一條白色嘅，佢呢條係筷子喉嚟嘅。咁嗱，通常而家坊間就一個筷子喉啦，一個就網喉啦。OK， 就上水用嘅，咁一條就排污用嘅。咁另外有大家而家見唔到嘅就係有條氣喉嘅，氣喉喺呢個例上係必須要有嘅。OK， 必須要有條氣喉。咁點解要有條氣喉咧？就因為貨你俾大家望下先，望下，因為呢個單位咧 F 單位咧就係直出嘅。咁你望下呢條咧就係氣喉嚟㗎啦。OK， 下面嗰啲就排污喉啦。咁點解要有氣喉咧？特別係你公屋嗰啲咧，以前就冇氣喉嘅，咁房署都會加裝翻氣喉啦，或者有啲人想嫌麻煩啊，覺得佢壓掟啊唔好睇啊，就廢咗條氣喉嘅，咁都會被強制要求加裝翻氣喉嘅。咁氣喉個作用係乜嘢咧？呢個大家必須要非常之清楚啦，呢個要話俾大家知嘅，唔好廢咗條氣喉。OK， 因為以前沙士事件咧，就因為咧。就喺個馬桶傳出嚟嘅，咁點解馬桶會傳出嚟咧？就係個水風冇咗 ，OK 抽乾咗。咁條氣喉咧係畀你虹吸用嘅，譬如好簡單，一條公家主喉，咁所有人喺呢度沖水 ，OK， 咁沖水有壓力啦 ，OK， 帶動咗一扯就抽咗啲氣，即係其他譬如我呢度連接呢個單位啦，一抽啲氣嘅時候咧，咁你冇條氣喉。俾嗰條抽氣咧，咁就會變咗抽咗你呢個水，咁啲水風一冇咗咧，就會變咗啲臭，因為佢直通嗰個主渠噶嘛。OK，咁就會衍生到啲病菌細菌就出咗嚟噶啦。OK，所以建議大家就一定要裝翻氣喉，呢個唔可以慳嘅，唔可以話嫌靚唔靚，因為呢個係保障翻你個個人健康啊。OK，再望下先，咁呢個頭先講咗啦，咁。直出，咁你馬桶有分排污直出啦，同埋私樓好多咧。你公屋嗰啲基本上都係直出㗎啦。咁呢個好啲嘅就原因就係貨你可以沖水嘅時候咧，就沖得乾淨啲、大力啲啦。係啊，咁唔使而家呢啲咧好多私樓咧就走咗去second slab 啊，即係呢個下沉式嘅呢個地台啦。咁就走咗去公家位嘅。OK，咁其實大家見到公家位咧有道門寫住咩管道槽嗰啲咧，就係見到啲排污喉嚟㗎啦。OK，咁就冇咁好嘅。譬如好簡單，你走咗2米遠喎，咁呢條喉，咁你個高度即係個坡度啦，咁你要做翻夠啦。OK，咁一路斜落去啦，一加埋佢本身嘅自身嘅重力，再加埋嗰個斜度啦。但有時你會知道，佢唔一定係完全可以做到咁順嘅。可能佢個坡度得1度或者0.幾度。咁其實咁你排污嘅時候咧，就變咗排得唔係好順啦，比較容易塞嘅，衝力比較細啲嘅。OK，咁呢個就係設計上嘅死局啦。OK，咁就呢個冇得搞嘅，因為你條喉已經入咗去啦，一路走到公家位啦。OK，咁而家可以做嘅就係話，咁調嗰個水壓，即係變咗佢可以衝得勁啲啦。咁呢個我陣間再同大家講，所以今日亦都係針對翻嚟去同大家講翻嗰個水箱嗰個波局啊嗰樣嘢嘅。咁所以其實如果建議大家啦，點解成日話屋企裝修改馬桶改成嗰啲，盡量就唔好改得太遠，係啊，即係如果唔係你條喉走得越遠咧，越易實，你日後會增加你個問題咧。OK，咁去翻主題啦。咁馬桶仲有呢個馬桶蓋啦。OK，
馬桶蓋咁通常都差唔多原理嚟㗎啦。OK，咁你呢隻就係撳落去快拆式嘅，向上扭就已經拆咗成個廁所板出嚟㗎啦。咁點樣扭開佢咧？就逆時針啦，永遠都係逆時針係鬆，順時針係緊啦。逆時針扭，一路扭一路扭，簡單拆俾大家睇下先。因為日後有機會鬆動啊，你都係自己扭翻緊啦，或者你有時可能爛咗都可以換嘅。呢啲全部配件都有得買嘅。有啲係直接上螺絲啊，但係因為佢呢個側邊咧就唔容易落手，所以做到呢隻嘅原理就有啲似呢個拉爆嘅原理啦。OK，咁但係佢係膠嚟嘅，千祈唔好扭得太盡太死啦，OK，容易爆容易爛嘅望下。咁佢就一路扭賺到佢逼實咗呢個位 ，OK， 扣住咗佢。咁你落翻去嘅時候都係咁簡單啦，就對翻落去，好啦，順時針握緊啦。咁啊，大概咁樣唔扭太緊啦，費事嘥時間。咁啊，對翻位嘢啦。咁你見到扭到呢度唔啱喎，咁啊再扭一扭，對翻正個窿位，一吸落去就得㗎啦。只不過而家我費事扭咁緊住先 ，OK，唔好嘥大家時間。廁所板啦 ，OK。咁同埋佢呢個沖水咧有幾隻嘅，香港標配咧，咁大家見到係直沖式嘅 ，OK。直沖式咧，咁點解要調個水位高咧？啲水位越高，個壓力同埋啲水越多，咁沖落去咧就會勁啲嘅。OK，呢個係我哋唯一可以做嘅。當你喉管嗰啲各樣嘢定晒，個設計已經定晒，咁你唯一可以做就調高翻個水位啦。咁直沖式啦，咁直沖式有咩唔好處？有大聲。OK，咁而家出面坊間有好多係超旋啦。OK，即係側邊出水超旋咁樣落去，咁就一嚟佢就 sell 就係你側邊呢啲位都可以沖得乾淨啲啦。二嚟就係好靜嘅。OK，再者有啲叫做虹吸。OK，都係透過嗰個虹吸原理，將啲嘢喺呢個位一路抽出去。咁佢呢個係抽得勁啲嘅，但係問題佢因為要做到虹吸咧，佢個管咧，即係呢個入面嗰條 S 型嘅管咧，就會變咗係幼身啲。所以話如果你有陣時太多紙巾、太多嘢懟落去咧，都要沖2次先沖到嘅，未必一次沖到嘅。即係各有優劣啦。咁我而家日後我會介紹翻我自己個智能馬桶啦，因為呢啲係普通嘅傳統馬桶啦。咁智能馬桶我係用虹吸加呢個超旋嘅。咁到時再介紹翻。OK。咁沖水嘢都講咗啦，上水啦。OK。咁而家講翻呢個水箱啦，因為其實大家要維修要檢查咧，最主要都係呢個水箱嘅啫，其他基本上就唔會有太大問題，或者嗰個上水喉啦。OK。咁水箱拆出嚟，大家見到啦。咁佢呢個咧就冇得反彈嘅，咁佢呢個就冇彈簧嘅，咁呢個就爭少少啦。咁亦都可以改裝做係自動啊、氣動啊都得嘅。咁呢個就唔特別講啦，喺後面我改裝嘅時候再講啦。OK，咁佢就個原理就係透過呢兩支嘢撳嚟呢個支乾芯度大細水，佢白色就係大水，呢個藍色就係細水。咁其實呢個係環保設計嚟嘅，但係我知個人上覺得冇乜太大意義啦，係咪？你原本沖力都唔係特別好嘅時候，仲要分大細水，為咗環保咁你諗下，你咁細水沖完一張紙巾仔都沖唔走嘅時候，咁係咪又要撳多兩下？即係都唔係環保嘅。所以我其實基本上建議就一粒掣過就解決㗎啦。好啦，咁而家去翻主菜啦。主菜就係呢個叫做有啲係喺右邊，有啲左邊嘅，咁原理都一樣啦。咁而家呢個就係左邊。呢個就係叫做上水波曲啦 ，OK，佢連住嗰條白色嗰個筷子口啦，咁要或者網口啦 ，OK。咁呢個個原理亦都好簡單啦。咁佢入面咧左邊定右邊咧就有粒藍色扣向上扣實咗佢嘅。咁你要拆嘅時候咧，你可以揾隻手摸下撳下，向下一撳出嚟一撳咧就會甩到出嚟㗎。咁就因為我上次示範嘅時候咧，我唔知擺咗邊啊 ，OK，所以而家示範唔到，但係唔緊要嘅。我同大家講翻就係話得嗰句啦，如果你要鬆嘅時候就逆時針啦，咁譬如逆時針閂咗水先 ，OK， 唔係有一紮水飛出嚟嘅 ，OK， 閂咗水先。咁閂水嗰個掣咧，我哋叫曲射掣 ，OK， 咁就大家記住維修檢查嘅時候都盡量閂咗佢先，如果唔係頭先我一扯嘅時候啲水未夠高就會再上升，咁就會透過呢個流出去㗎啦。好，呢個上水波曲逆時針就鬆嘅，咁鬆嘅時候咧就可以拉啦。係啦，因為頭先我已經係啦，可以向上拉，向下。咁越上咧，
就嗰個水位就越高嘅。咁大家只留意翻我嗱，咁幾時先覺得係適合咧？嗱，呢條就叫滿水口，OK， 滿水管啦，OK。如果啲水咧超過呢個位咧，就會喺呢度流出去，就直接落地下噶啦，就話俾你聽有問題啦，你要快啲檢查維修啦，或者調校翻啦，OK。呢個滿水口，呢個上水波曲，呢支係嗰個江芯，呢個佢附帶嘅，咁呢個係貨虹吸嗰啲馬桶用嘅，OK。咁呢個因為佢有個保水作用啦，OK。咁當你虹吸沖完之後，啲水咧仲一路流喺側邊一路流，OK。咁因為呢個係直沖嘅，所以其實冇乜太大作用。所以其實你呢支上水喉你可以對住佢又得，或者插喺側邊咯。我就慣咗插側邊就算噶啦，OK。咁調水位大家自己試啦，頭先講咗啦，鬆咗之後咧就慢慢試，睇下幾高，同埋佢最盡咧佢有個。最盡係咁高嘅，但係你咁高都冇用，因為頂住個馬桶蓋，OK，咁就可以。我大概咧就呢個位度就已經最高噶啦，咁可以試下。嗱，白色大水啊嘛，撳一撳。嗱，閂咗水唔好意思，開翻先。呢個位都有少少漏水，可能裝得唔夠實。滿水口，咪即係呢個補水嘅，呢個可以校嘅，校翻高啲先，去持平先 ，OK， 咁就唔會漏水落嚟啦。嗱，暫時呢個高度咧，我覺得就可接受啦，都夠力㗎啦，因為同埋我呢個係直沖式嘅。如果大家仲未夠嘅話，可以再上多少少啦，OK。比佢原本 set 嗰個就高，已經高咗好多。原本 set 佢個係可能呢度一半度嘅啫，OK。咁唯一大家可以做調校嗰個沖水個大細啦。咁呢度校完之後咧，就要頭先我扭緊咗啦，OK， 再順時針攞翻緊啦。中間呢支江芯係可以拆嘅，佢有兩隻耳仔喺側邊，有兩隻耳仔，大家可以望下揾下嘅，OK。咁我而家就拆咗出嚟先，因為有時你洗個有陣時好多沙石啊，或者有啲垢啊，嗰啲污垢嗰啲咧，大家要拆，即係頂住你咧，都可以拆出嚟洗嘅㗎。咁呢度大家望下啦，佢有兩隻耳仔，撳落去揾隻手，伸手一撳就一向上拉就拉到出嚟㗎。佢原理就係佢呢度分咗唔同嘅級數啦。咁譬如一撳落嚟，呢個喺呢度拉就變咗大水，呢個咧就拉呢個位。係啦，成個位咁就去水嗰個位咧就變咗細啲。OK，佢原理係咁樣啦。咁呢啲就冇得特別維修性嘅，都要成個換㗎啦。OK，只不過就大家可以呢啲拆出嚟清洗啦。可能呢啲有啲沙石啊，攝住喺度啊，大家可以洗下抹下啦。如果唔係，譬如你佢靠呢個膜位膠圈啦逼住嘅，咁有時你多沙石咧就頂住變咗唔實咧，啲水又好似 keep 住會流咁樣啦。咁呢支江芯就大家可以自己拆嚟洗拆嚟換啦 ，OK。咁同埋呢個位都係拆嘅，嗱、呢個位佢呢度有個扣住咗嘅，咁可以將呢個扣細，即係唔使大力嘅，因為佢始終驚你太大力會斷啦。咁呢個扣住，跟住一扭就拆到出嚟㗎啦。拆出嚟大家小心啊！咁啊呢度拉出嚟啦。有陣時大家可能咧見到，上水有問題喎，或者啲水好似流唔停喎，呢啲咧都係拆出嚟洗一洗，因為可能都係有啲沙石棘住，譬如呢啲窿咧，可以揾針去挑佢。呢個咧淘寶都有賣嘅，可以換嘅。OK， 自己睇翻呢個牌子。今日我唔特別講牌子啦。OK， 講翻成個馬桶嘅原理。咁大家懟入去嘅時候咧，記得咧就要對翻正啦。OK， 咁扣翻落去。點樣出點樣入啦 ，OK， 咁頭先呢邊咁噶嘛，好對翻入去嘅時候咧，就去扭啦，扭嘅時候對翻呢邊個窿，呢邊頭先扣住個窿 ，OK， 咁就得噶啦，咁就 OK 嘅啦。嗱，上水波曲啦，江芯啦，呢支補水用嘅
連住鋼芯一 set 嘅。OK， 呢個咧就滿水管啦。咁啊原理就係咁簡單。另外入面咧仲有個兩粒螺絲咧，就固定呢個馬桶嘅。OK， 呢個水箱嘅。OK， 咁啊中間咧咁頭先個等講啦，個去水咁就可能有啲師傅有落油灰，有啲冇落啦，睇情況而落油灰啦。OK， 咁就整體上個馬桶嘅設計就係咁啦。小心啲啊！如果大家用嘅時候，咁大家擺翻落去嘅時候咧，就對翻啦，就唔好俾佢歪咗啊，剩嗰啲啦。咁如果發覺喂唔係喎，有啲位太過短或者太過即係有啲太過凹落去咧，太過高咧，太過高嗰啲可能佢本身嗰支芯就長得就要 cut 嘅，太過短嗰啲可以換翻支長啲嘅。因為呢啲咧都係耐咗啦。OK， 耐咗咧都會有機會斷啊成嘅，咁呢啲都係有得買嘅，呢啲好平嘅有得買，到時再插佢成個插落去就 OK 噶啦。好啦，馬桶就大致係咁樣啦，咁啊大家就自己再留意翻啦，譬如調校翻個高水壓啦，調校完之後都係冇大，即係都係比較難沖啲，咁就因為個設計問題，咁啊只能換馬桶啊，或者係咯，即係。始終係個設計嗰個死局嚟嘅。咁另外有師兄都提到啦，咁其實都好嘅。咁佢有個賣點嘅，就係一個設計上咧就唔係一條主喉全部落晒去嘅。咁就佢分咗高中低極低，咁就回湧啊虹吸嗰啲現象咧就會比較少啲，可能某幾層先至去呢個叫做主喉，某幾層入去，就佢分咗高中低極低啦。OK， 咁譬如你見公屋嗰啲咧，就一條喉直落嘅，譬如我同一座呢個單位一條喉直落嘅。咁譬如永遠遭殃嗰啲咧就係二樓啦，嗰度全部嘢就落晒二樓，二樓嗰邊再出去。咁二樓咧就變咗係容易塞啦。個虹吸超勁嗰陣時，可能你無端端個馬桶會咁，可能就因為啲氣斜到，就算有氣喉都好啦，可能多多少少有嘅。所以話點解如果你冇氣喉嘅話，低層咧就更加嚴重啦，真係會唔知係成個時候。一嘢就抽咗你啲水㗎啦！一抽你啲水咧，就等於你呢個位咧，佢呢個水封位咧冇水封咧，就等於呢個窿就直接對住出面嗰條糞渠啦。咁嗰條糞渠你諗下啦，所有嘅病菌細菌都喺嗰度啦，啲氣味就呢度走出嚟啦。咁你一走出嚟，咁好似沙士期間咁樣，你就中招咯喎。係啊，所以就話氣喉嘅重要，同埋馬桶上就點調校水位啦。咁以後我維修又好，安裝又好，再拍其他片啦。今日只係簡單講解翻我哋現有嘅馬桶即係基本嘅構造原理啦。OK， 多謝大家。